喺呢個世界上能夠毀掉一個人嘅，從來唔係外敵，而係人哋嗰把口一句話講錯咗，關係就斷咗，一個秘密泄漏咗，命就變咗。好多人以為食溪來自人哋，其實最大嘅溪係把口惹出嚟嘅禍。已經話吉凶悔論身乎動，呢個動指嘅係乜？就係心一喐，話一出一個人，若果冇忍實自己把口，好運就會俾佢自己趕走，福氣就會俾佢自己卸光。古人話魔從口出，病從口入，魔從口出，係指講多咗，連天機都被你自己破咗。我呢一生見過太多人，後生時意氣風發，滿口自信，行到中年反而成為眾人嘅笑柄。唔係佢哋唔聰明，而係太容易講出口。一個真正有智慧嘅人，越成功越沉默，越有福越低調，越懂事越守口如瓶。因為佢哋知道人嘅命唔怕窮唔怕苦，就怕講穿。今日我哋就嚟講下，唔理同邊個交流，關於自己嘅呢3件事絕對唔可以洩漏，因為佢哋一旦講出去，一係傷咗福氣，一係壞咗緣分，一係毀咗命運。先講第一種絕對唔可以洩漏嘅事，就係你嘅福報同好運。好多人一有好嘢就急不及待話俾人知，升咗官發咗財仔女，考到名校身體好轉，恨不得成個世界都知。但你有冇發現，每次你一炫耀好運就散咗，每次你一揚威，事情就反轉咗。呢個唔係迷信，呢個係氣嘅法則。已經話天地之大，德若生，萬物嘅生長都有一個節奏，春耕夏長，秋收冬藏，而藏係所有好運能夠延續嘅關鍵。人若果唔識藏，就守唔住自己嘅福。有句老話講得好，福不可言，言則散。意思係你嘅好運、你嘅成就、你嘅福氣，一開口就破咗嗰股氣。因為當你喺度講嘅時候，你將屬於自己嘅氣場熱出去，同時亦引嚟別人嘅念頭。有人羨慕，有人妒忌，有人口頭祝福你，個心卻諗佢憑乜嘢好過我？呢啲念頭就變成破氣嘅風，風一吹氣就散，氣一散福就走。我曾經認識一位商人，後生時經商好成功，中意講自己點樣犀利。一次飯局，佢飲咗幾杯酒，當場講出自己下一步嘅投資計劃。第二日佢嘅競爭對手比佢更快一步，攞咗嗰單生意。由嗰時開始，佢一落千丈。佢後來咁寫：我敗唔在市場，而在把口。呢個就係食漏福氣嘅後果。道德經話：含德之厚，比於赤子。意思係有德人要如同希兒一樣，冇爭冇嫌冇言。你若果真係有福，就收埋佢，天會護你，人會敬你，福亦會長久。真正聰明嘅人，從唔會喺明處炫耀自己嘅好運。佢哋識得低調做人，靜靜行事。因為好運一旦公開，天機就破，人嘅念頭就起，福報嘅能量就散。古人稱之為福不外露，露不顯形。呢個唔係虛無，而係深刻嘅修行。我細個時聽過一個故事，有位老人靠耕田致富，佢田裏嘅莊稼成日比人好，人哋問佢避 BP，佢笑下唔答。有一年佢新抱口快快對隔鄰鄰舍話：我老爺耕田前會喺田頭念一段經文。由嗰一年開始，佢屋企塊田就冇再豐收。老人領導經文冇錯，錯就講咗出去。你睇落好似迷信，其實好現實。因為當你講出心法嗰一刻，你嘅專氣就被擾亂咗，福氣需要安靜，好運需要收口。易經嘅乾卦話：潛龍勿用。點解？因為天道講未成唔可以顯露，太早顯露必有災禍。凡是命好、運旺德厚嘅人都識得潛藏，常喜常攻。佢哋行事唔講，積德唔揚得利面，因為佢哋知道低調就係守福最好嘅方式。人一講嘢就喐氣，氣喐咗運就喐，運喐咗若個心唔穩，福就跟住散。所以你睇，越係福厚嘅人，越係沉默；越係命好嘅人，越係淡定。佢哋唔係唔講，而係知道講多咗，天就會聽到。天一聽到就要跳。《黃帝內經》話：氣從心生，神由氣化。你若果心靜氣穩，神自安，命自順。而把口係最容易擾心嘅，一喜一言，一悲一領，命運嘅氣脈便隨之震動。我成日同學生講，
一個人若果真係識命理，第一步唔係睇八字，而係學識收口。能夠收口唔講係智慧，能夠守住心氣係修行。中庸話喜怒哀樂之未發位之中，守中就係守命。你若果能夠守中，好運自來，災難自避。所以第一件事，你嘅福報同好運，千祈唔可以識漏，唔係迷信，而係識得天理，天俾你福，係考驗你能唔能夠守。你若果守唔住，天就會收翻；你若果藏得住，天就會再添福氣。真正有智慧嘅人，唔係怕人哋知，而盡天理護心氣。佢哋識得福要常，喜要緩，淨係最大嘅手。跟住講第二種絕對唔可以食漏嘅事，就係你嘅困境同軟肋。人生在世，邊個冇苦，邊個冇跌過？但係苦唔應該逢人就講。好多人一遇到難關就四圍傾訴，希望有人明白，有人安慰，有人幫手。殊不知你以為喺度吐露真心，實際上係泄漏緊能量。易經話困於酒食諸真方嚟，意思係人若果陷入困境，越要穩要靜要藏。困唔係絕路，困係命運嘅轉折點。但若果你忍唔住四圍講，嗰股扭轉嘅力量就俾你自己講冇咗。我曾經見過一個後生仔，啱啱出社會做嘢，工作唔順利，成日俾上司鬧佢，四圍訴苦。朋友面前話老細唔好，屋企人面前話同事妒忌佢時間一長。佢本來應該有嘅機會都冇晒，因為大家都覺得佢心氣唔穩。佢問我點解？我話困係修心嘅功課，你若果唔安靜承受，只會將能量外泄。人有三樣嘢，最怕泄氣至心一泄，命就薄咗。道德經話大音希聲，大象無形，意思係真正嘅力量唔喺張揚，而喺無聲嘅沉穩之中。當你將自己嘅痛苦講出嚟，嗰股能量就唔再被你掌控，而係交咗俾人去評判。人哋聽完或者會安慰你，但更多人會暗自觀察你。你嘅軟肋一旦被睇穿，人哋就知道點樣攞捏你。呢個就係點解古人話逢人不可盡言。人心最經唔起試探。有人你以為佢同情你，其實佢喺度了解你。你以為佢話幫你，其實佢喺度量你。中庸話成者天之道也。真正嘅成係自己成，唔靠他人。你若果周圍暴露自己嘅弱點，就失去咗自成嘅機會。古人話智者不盡言，勇者不露崇同理。修心之人不言苦，唔係因為佢冇苦，而係識得苦講出嚟，不但唔會減少，反而會加重。因為言語係一種意氣，你一講氣就散，氣散咗，命運中嗰股能夠撐住你嘅力就冇咗。易經有一卦叫困卦，困唔係壞卦，困於木上得中而騰，意思係人喺困境時，只要守中守靜，反而能夠化困為通。但若果你亂講亂喐，就破咗呢股中氣。你越講心越亂，心一亂，氣一滯，氣一滯，福就走。所以有修為嘅人，從唔會喺低谷時講太多説話，佢寧願沉默都唔抱怨，寧願咬牙都唔求人。呢啲唔係逞強，而係識天道。命要靠靜守先至能夠翻轉。我認識一位師兄，佢後生時從業失敗，孭咗一身債，身邊人勸佢講出嚟，等大家幫手諗辦法。但佢笑笑口話：我只想自己諗明白。於是佢閉門一年，唔訴苦，唔抱怨，每日讀書思過修心。一年後佢重新企起身，時而再起，比從前更穩。佢話俾我知，若果當時逢人訴苦，我嘅命就亂晒。因為講多咗，心就浮，心一浮，腳就唔穩，腳唔穩，再多幫助都冇用。有句古話：窮唔係貧，苦唔係弱。呢個唔係虛榮，而係修心嘅智慧。你越喺困境中隱藏自己，天就越幫你。易經話地勢坤，君子以厚德載物，坤者順而藏也。當你識得藏困，就成為福嘅運途。而嗰啲周圍訴苦嘅人，其實係挖緊自己嘅根。因為佢哋忘記咗，世人並唔都真心想幫你，多數人只係想睇你跌得有幾慘。呢個就係人性。道德經話天地不仁，以萬物為刍狗。呢個唔係話天無情，而係話天理無私。你若果強求連邊，天會令你繼續受苦，直到你識得自立。所以真正識命嘅人
唔會喺風光時炫耀，亦唔會喺低谷時訴苦。佢哋藏名於內，守靜於心，因為佢哋知道人生所有嘅難關唔係靠把口講過號嘅，而係靠個心挺過號嘅。《論語》有云：言忠信，行篤敬。一個人若能守信於言，謹慎於行，佢嘅人格就穩咗。講得多嘅人心亂，心亂嘅人命輕；沉默嘅人氣足，氣足嘅人命穩。我曾經見過一個阿媽老公早死，家境清苦，佢從來唔向人訴苦。每次人哋問起，佢只話日子仲可以20年之後仔女成才，家業亦旺。有人問佢秘訣，佢話我窮，但唔講我苦，但唔怨天睇見我沉得住氣就幫我。呢句話我到而家都記得。嗰就係命運最真實嘅規律，守得住苦先至換得到福。易經話安而不忘危，存而不忘亡。識得處困嘅人其實係積緊安。人生最怕嘅唔係俾人誤解，而係因為訴苦太多，令到自己冇咗氣場。真正強大嘅人，就算身陷低谷，都能夠保持平靜嘅面口，穩定嘅氣。佢哋心中知道命運會因為安靜而回轉。人有3層修行，第一層遇事唔亂講，第二層受苦唔訴苦，第3層得戚唔炫耀。呢3層就係天道嘅3守：守口護命，守心養福，守靜得道。你睇嗰啲真正命運安穩、家旺兒孫和睦嘅人，都有一個共通點，佢哋嘴穩心靜氣厚，佢哋唔輕易泄漏自己嘅苦，因為佢哋識得沉默係最高級嘅奇羅。中庸話：喜怒哀樂之法謂之和，意思係當一個人能夠將所有情緒都調翻平衡，嗰就係和嘅境界。而訴苦係情緒外放，外放太多就失衡，失衡耐咗命就偏。呢個就係點解好多中意抱怨、中意傾訴嘅人，人生總係唔順利，因為佢哋唔知嘴動之時福散之機。所以第二件事，唔理同邊個交流，都唔好洩漏你嘅困境同軟肋。唔係假裝堅強，而係修煉安靜。苦唔講，唔係認命，而係讓自己有空間，讓天有餘地。天會幫識得藏嘅人，因為佢哋識天理。已經云：天行健，君子以自強不息。人若能自強，天便不棄；人若逢人訴苦，天便收氣。要記住，苦係天俾你嘅修行，唔係要你攞去展示嘅。傷口能守口不言，先至係命運嘅轉機。最後，我哋嚟講第3種最唔能夠洩漏嘅事，就係你嘅計劃同未來打算。你有冇發現，人生中好多事明明就快成功，一講出去就反轉咗。本來順順利利，一公開就出咗叉子。好多人以為嗰啲係巧合，其實唔係，嗰係氣嘅洩漏。易經話：天行健，君子以自強不息。天道運行自有規律，任何一件事都要遵循升降收藏嘅過程，而葬永遠係最後，亦係最重要嘅一步。世上萬物都講陽氣同聚氣，世人若果喺計劃未成時就四圍宣揚，件事個勢都未穩，就俾自己把口沖散咗。《黃帝內經》話：氣者命之根也，計劃就係命嘅方向。你一食氣，命就失根。古人成日話未成事不可先言，點解？因為言會破氣。當你講出計劃時，嗰股原本屬於你內心嘅定力就被外界嘅念頭干擾。有人戀慕你，有人妒忌你，有人暗地裏同你競爭。呢啲無形嘅心念波動都喺度影響你嘅氣運。有時你覺得計劃受阻，好運翻覆，其實係因為你講得太早。《道德經》話：將欲取天下而為之，唔見其不得已。意思係凡事若果太急、太顯、太講，必有反效果。天道最怕早露鬆芒，因為一旦露人心就起，人心一起，天意就變。我曾經認識一位後生仔，做事精明有才華，佢成日中意喺飯台上講自己嘅下一步計劃。我打算開第2間煲頭，準備同某某合作，結果冇幾個月，對方搶先一步做咗。佢抱怨人哋係小人，其實係佢自己太多嘴。古人話：謀事在人，成事在天。天願意成全你，但你要守天機。你若果自己先食漏，天就唔保你。易經話：君子藏氣於身，待時而動。意思係真正聰明嘅人會喺命運未成熟之前，將所有嘅計劃收喺心入面，靜靜地蓄力。中庸話：成者
天之道也，成之者人之道也。計劃未成之事，最怕心浮。一旦講多咗，就唔再係成，而變咗氹一氹別人嘅讚美，氹提前嘅滿足。當一個人用把口提早享受咗成果，天就會收走佢真正嘅結果。你有冇呢種感覺？有時仲未做成事，淨係想像成功嘅樣，個心就好興奮。但往往嗰件事到最後就不了了之，因為嗰一刻你嘅氣已經行先咗，氣走咗，個勢就空咗。我認識一位老木匠，後生仔問佢：師傅，你點解做得好得咁犀利？佢笑住話：我唔講，我做有人唔明。佢解釋：我若果邊做邊講，個心就散，心一散，木紋就對唔齊。呢句話睇落簡單，其實深含天地道理。做人亦係咁，你一邊計劃一邊炫耀，嗰股氣就散咗，事情便再一對唔齊。已經話靜以養神，動以成事，靜係力量嘅積蓄，動係結果嘅呈現。若果未靜而動，動便無根。古時候有一個故事，有個讀書人夜以繼日咁備考，覺得自己肯定能夠中狀元，於係佢周圍同人講：今年我必定高中鄉里人紛紛讚賞佢。結果放榜嗰日，佢落榜咗，佢心中不服，去請教一位道長。道長笑道：你已經享受過眾人嘅恭維，嗰係提早領賞，自然就冇證可以得到啦。呢句話深得天理，世間萬事都係氣喺度行。你若果提早消耗咗氣，結果自然就空。道德經話：將欲殺之，必固將之。意思係喺成事之前要收省，要藏縫。收係為咗放，藏係為咗成聰明嘅人，從唔急住講，佢哋默默準備，靜靜行動，因為佢哋識得靜氣先至係成功嘅根。易經裏面話：天地閉而言人忍。真正有修為嘅人識得幾時係閉，唔係收口，而係閉氣、閉念、閉欲。當心氣收得住，天機先至會成形。黃帝內經有言：靜則神壯，躁則氣散。意思係你若果安靜，靈氣會匯聚；你若果煩躁，神氣就會散。一個人在未成事之前，最重要嘅修行就係穩，穩就係收口，穩就係藏心。你若果連把口都守唔住，命又點會幫你守？古人修身講三戒：未成事不言，未得福不顯，未穩局不起。呢三戒其實就係護命嘅三福。我曾經遇到一個企業家，佢話我後生時乜都講，後來先至識得唔講，事先至成。我問佢點解，佢話因為唔講我就有力量，一講就變成人哋嘅故事。呢句話令我久久難忘。係啊，命運最怕講得太早。好多人大計劃之所以失敗，唔係做錯，而係提早泄漏。佢哋喺一未成之前就俾陽氣外散，結果陰陽失衡，事就敗。易經話：陰陽不測之為神，神不可測，天機不可言。你若果提早講，天就改機。有位修道嘅人講過一句話：塵世在無言。呢個無言唔係唔交流，而係有個界限。世上好多事唔係唔應該講，而係要等時機先講。易經云：時止則止，時行則行。然若果不合時，便破道。你若果講得太早，等於催花未開；你若果講得太多，等於擾土生根。天道最忌擾氣之極，因為佢擾亂咗成氣。我成日同學生講，人生有三階段：第一階段乜都想講；第二階段識得幾時唔講；第三階段唔講都明白。呢個係從淺識到通達嘅過程。中庸話：不顯不藏，天地之道。真正嘅智慧係既唔刻意隱藏，亦唔急於顯露，而係順其自然。計劃未成，先擇事以穩，再顯嗰先至係道中之合。所以第三件絕對唔可以泄漏嘅事，就係你嘅計劃同未來打算。因為命運嘅路有天意，亦有氣運。天意未定，你若果先講就會亂；氣運未穩，你若果先講就會衰。聰明嘅人唔炫耀，唔講唔露，佢哋靜中養氣，動時無聲。當事成嗰日，所有人只睇見水到渠成，卻睇唔見佢哋默默嘅收藏。呢個就係修行者嘅智慧。道德經話：大成若缺，其用不弊。真正成就嘅人，從唔求圓滿，從唔提前言語，佢哋留一口氣喺心裏面，留一分靜喺命中，讓天機自運，讓事自成。你若果識得藏氣、守口、養心，福氣會越來越厚。
貴人會越來越近，因為天最憐惜嗰種沉得住氣嘅人。而經話天道低刑而益功，你若果公鬆靜遵守，天就會加持你。所以真正聰明嘅人將修口當修行，將藏心當德行。佢哋明白天機不可泄，好運不可講，吉話不可言。講多咗福走，講多咗命，偏到最後你會發現一個人守口嘅能力就係佢守命嘅能力，一個人藏心嘅程度就係佢福氣嘅厚度。中庸話君子慎獨，慎獨就係喺冇人知嘅地方都能夠守住把口，安住個心。嗰樣嘅人雖不言天地亦護之，雖不顯福氣自隨之。所以呢三件關於自己嘅事絕對唔可以食漏。第一，唔可以食你嘅福報同好運；第二，唔可以試你嘅困境同軟肋；第三，唔可以試你嘅計劃同未來打算。因為一時心氣散，天機亂。命運篇守口如修行，守心如積德。能夠安靜藏住自己嘅人，先至係真正走得遠、活得穩嘅人。人呢一生貴在沉得住氣、穩得住心、收得住把口。當你識得天機不變，命由己修，你就明白言多必失，靜乃大福。呢個就係易經所講天人合一嘅智慧。我成日講，一個人真正嘅修行唔喺寺廟，亦唔喺經書裏面，而係喺佢每日嘅言語之間。你可以唔識玄學，唔識命理，但你若果識得慎言，命自然穩，福自然長。因為把口係一個人最容易失德嘅地方。福氣從邊度漏？從把口漏。人緣從邊度壞？從把口壞。天機從邊度破？都係從把口破。易經話吉凶悔論生乎動，動係乜動？就係心起於言，氣泄於身。心若果唔穩，言變亂，氣變散。所以古人話言為心聲。你睇一個人講乜嘢話，就知道佢係乜嘢命。命好嘅人話柔，命薄嘅人話急，命穩嘅人話少，命亂嘅人話多。我曾經遇過一位老人家，佢一生唔富亦唔貴，但屋企和順，福氣深厚。人哋問佢秘訣，佢笑住話：我後生時脾氣大，中意講嘢，後來我發現我一講嘢就得罪人，於是開始學識收口。點知越唔講，屋企越順。呢句話睇落平淡，卻係大到一個人能夠忍一時唔講，其實係收緊自己嘅命。中庸話君子戒慎乎其所不睹，恐慮乎其所不聞。真正嘅君子唔係外表斯文，而係識得自省。當佢説話講到嘴邊，會問自己呢句嘢應唔應該講？講出嚟係安人心定係亂人氣？若果一念之間能夠停住，嗰就係功德。道德經話知者不言，言者不知。呢個唔係要人一世沉默，而係提醒我哋智慧唔再講，而喺各係內省，言係外放，太多外放，心就空。有修為嘅人講嘢從來唔急，唔多唔強。佢哋知道語言係最容易傷人，亦最容易傷己嘅刀。你若果一句話能夠令人安心，嗰係修福；你若果一句話令人心寒，嗰係造業。有位老先生成日同學生講，修行有三層：修心、修口、修氣。學生問點解修口擺喺第二？老先生笑住話：因為心係源頭，口係出口。水源乾淨，條河就清。但若果出口污濁，再好嘅源頭都毀咗。心亂時唔講嘢係修行，氣癲時能夠收口係修德。好多人修心修咗成世，但一個嬲起上嚟講出一句狠話，幾十年嘅功德全部散晒。易經話天行健，君子以自強不息。呢個自強唔單止係行為上嘅努力，更加係心性上嘅克制。我見過一個故事，一個後生仔拜師學藝足足3年，師傅都唔教佢一句技法。有一日後生仔頂唔順，話師傅，你係咪睇我唔起？師傅淡淡咁話：你學得唔錯，就係把口太快。後生仔唔服，師傅帶佢上山，指住瀑布話：你聽呢度水聲烈烈烈，但你睇下嗰個深潭，靜到好似冇波同樣係水，動就燥，靜就深人。若果想成事，就要學識靜口。嗰一刻後，生仔恍然大悟。後來佢真係學成大器，但從此不再多言。易經嘅坤卦話：口德在物，德要口先要嘴穩一個人。若果口無遮攔，即使佢行善，亦容易接福。因為天體重心氣，心氣若浮，福氣難聚。
而嗰啲沉穩話少溫柔嘅人睇落平凡，其實最有福氣。佢哋嘅氣不外意，德不外揚，天睇在眼裏，自然會保佑。我成日同人講，一個人若果想改運，先改把口，唔好埋怨，唔好碌東，唔好亂講人是非。中庸話喜怒哀樂之法謂之和，心若平話辯正，心若躁言辯傷人。若果能夠控制自己把口，其實已經超越咗大部分人，因為把口最容易被情緒帶住走，而能夠變情緒嘅人已經開始掌握命運。我見過一個企業家，佢話我後生時因為一句話皮過一個合作，我問係乜嘢話，佢話我嗰日心急話人哋唔得，結果人哋走咗，合作冇成，佢舐到。我後來先明白收口就係收命。呢句話非常真實，好多嘅命唔係壞於運，而係壞於把口。大學裡面有句話：靜而後能安，安而後能慮，慮而後能得。意思係一個人若果想得到，先要安，要安就要靜，要靜就要少講嘢。語言係人間最大嘅能量，講得啱可以救人，講得錯可以傷人。講多咗會耗自己嘅氣，講少咗能夠聚天地嘅福。識得收口，唔係膽小，而係深知口中有天。老子話大音希聲，真正有力量嘅聲音係寂靜，因為喺寂靜之中，一切力量都喺度回歸中心。人若果一直講嘢，心就散，氣就亂，神就弱。而當你沉默，天地嘅力量會返到你身上。所以古人修道第一樣修嘅就係守口如瓶，因為佢哋知道嘴穩心定，心定氣聚，氣聚命旺。有人話我唔講嘢會 B 壞，我話嗰係因為你未習慣同自己對話。真正嘅沉默唔係收口，而係讓心去講。心若果能夠講，把口就唔使忙。嗰係一種內在嘅安定，係一種修行嘅境界。中庸話誠者天之道也。你若果能夠喺沉默中保持誠，天地自然幫你。你若果喺言語中失信，天地自然遠離你。所以一個真正聰明嘅人，唔在於識得講，而在於識得幾時唔講唔講。閒話係收得，唔講氣話係收心，唔講多話係收命。當一個人能夠做到呢三唔講，佢嘅福氣就會好似泉水咁源源不絕。易經話君子慎言，其道光明。呢個慎言唔係教人沉默寡言，而係提醒我哋語言係一把能夠救人，亦能夠傷人嘅。劍古人云：良言一句三冬暖，惡語傷人六月寒。言語係心嘅延伸，話錯咗唔止得罪人，更加會喺無形之中喐咗自己嘅氣場，損咗自己嘅福報。好多人講嘢唔經心，中意直來直往，快人快語。佢哋以為嗰係真性情，其實嗰係冇修養。真正識得收心嘅人，嘴裏面永遠帶住溫度，講説話好似春風，由得嚟唔會騷，聽嘅人心裏面舒服，講嘅人心裏面清淨。道德經話柔弱勝剛強，一個有德嘅人講説話都帶住柔和。佢知道一句柔言可以化解一個怨，一句重話可以斷一段緣。我曾經認識一個做生意嘅老人家，佢後生時都好直率，成日喺場面上講真話，有人犯錯，佢當眾指正，結果對方記恨在心，後來喺生意場上處處刁難佢。嗰位老人家後來明白人世間嘅道理，唔在於講得啱，而在於留餘地。易經話天地交而萬物通，天地之所以能夠長久，係因為識得留餘地。人亦係一樣，講説話留三分，便係積德，唔揭人短，唔講人惡，就係收自己嘅口德。我成日講，人嘅嘴巴係最容易造業嘅地方。你做壞事或者仲可以改，但係一句惡語講出口，就好似箭射出去，永遠收唔返。有啲人把口唔積德，喐下就呢輪挖苦嘲笑，佢哋以為係幽默，其實係燒緊自己嘅福報。黃帝內經話怒傷肝，喜傷心，憂傷肺，情緒之亂必有元氣。一個人若果言辭唔謹慎，其實傷嘅唔係人哋，而係自己身體嘅氣血。好多人口快心直，日日抱怨責怪刺，佢哋唔知嗰一口口嘅怨氣，其實係耗緊自己嘅陽氣。講善係收德，講怨係耗命。我曾經見過一個老太婆，佢成世唔富唔貴，卻笑容滿面，
子孫興旺，人哋問佢秘訣，佢只講8個字：嘴甜心軟命順。呢8個字道盡修行，嘴甜唔係討好，而係識得安人心；心軟唔係懦弱，而係識得還人命順，唔係天生，而係修出嚟嘅。修口就係修命。易經話：積善之家必有餘慶。善從邊度嚟？從口起。你若嗰把口有善，人緣就好，人緣一好，貴人自來。而嗰啲喐下批評、中意爭論嘅人，最終身邊人少，事事唔順。點解？因為佢哋忘記咗口下留情嘅道理。道德經話：夫唯不爭，故天下莫能與之爭。有時沉默唔係軟弱，而係最有力嘅智慧。喺人際交往中，你若果急於爭對錯，往往兩敗俱傷。你若果能夠靜靜一笑，反而贏得尊重。世間好多口舌之爭，其實都唔需要存在，因為爭贏咗道理，卻輸咗緣分。真正嘅智者，寧願輸一時嘅言，唔願輸一生嘅心。有句老話：是非只為多開口，煩惱皆因強出頭。人呢一生講得越多，事越多，講得越急，好越急。易經話：公公君子，用涉大川。吉係智慧嘅根，能夠喺話語上均虛嘅人，命裏面都有貴氣，因為佢哋識得不言係福，不辯係慧，不爭係德。所以真正嘅聰明唔在於你能言善辯，而在於你能夠沉默守心。講得越多，福越少；藏得越深，命越穩。道德經話：知止不殆，知道幾時應該講，幾時應該停，嗰就係人生最高嘅智慧。當你學識咗沉默收福，你會發現天道自明，人心自順，命運自然亦隨之安穩。易經話：積善之家必有餘慶。善唔係多行善事，而係每一言、每一念、每一舉都帶住善。一句溫柔嘅回應係善，一次沉默嘅忍讓都係善。能夠口下積德，言中存慈，心裏有光，便係修成咗最高嘅口福。所以由今日開始講説話沙沉默三省，心口如一，以柔制剛，以靜養命。呢個就係人生最深嘅修行。當你能夠管住自己把口，你就能夠守住自己嘅氣，護住自己嘅福，穩住自己嘅命。嗰陣時天都敬你，人都敬你，你都識得敬自己。